整種通常我就會將嗰啲米啊、綠豆啊、竹葉啊、花生咧浸過嘢就最好噶啦。將啲豬肉切好後呢，就擺啲鹽啊、糖啊、胡椒粉啊、五香粉，將佢撈埋齊一齊呢，醃個嘢咁 OK 啦。其實啲粽葉都幾污糟㗎，我哋要盡量將佢洗乾淨。啲粽葉洗乾淨後呢，就煲滾水，將啲粽葉擺落啲滾水裏邊煲個2分鐘，拎出嚟備用。將啲鹹蛋黃洗乾淨佢，你中意1粒又得，半粒又得。將啲臘腸分段。將啲米勁乾水佢，然後擺啲鹽啊、油啊，將佢撈埋一齊。綠豆咧一樣。包粽嗰陣時要留意啲葉呢，冇骨嗰邊滑面嗰邊呢，就愛嚟包米嘅。如果調轉咗嘅話呢，啲粽會黐葉嘅。呢隻就係簡單嘅包法，用葉又比較少啲嘅，就容易操作。呢隻款咧就係用傳統嘅包法啦，就用葉用多咗嘅係，又麻煩啲嘅。
包落個煲裏邊，落凍水浸過你種為止。開猛火煮滾啲水之後收細個火去，慢火煮佢2個半鐘，跟住熄火再焗半個鐘，間唔中留意下啲水有冇少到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